我相信大家都成日都食杯麵㗎啦，杯麵可以講係佢日常生活唔可以缺少嘅嘢嚟嘅，佢包括咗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甚至乎宵夜提波，我哋都要食杯麵嘅。今日就為大家介紹下，究竟邊度地方嘅杯麵最平、最抵食？嗱，首先我哋去咗百佳啦，咁佢就27蚊3杯嘅。然後我哋去大新啦，大新就23蚊3杯。跟住我哋再去惠康啦，惠康佢今期做特價咧，就係做20蚊3杯嘅喎。跟住我哋再去優品360，咁啊杯麵就23蚊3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埋七仔先。嗱，七仔嘅杯麵咧就12蚊一杯嘅。咁另外去埋 OK 便利店啦，咁嘅杯麵咧就13個9一杯嘅喎。跟住去埋759阿信屋，咁嘅杯麵就23蚊3杯。最後我哋去到龍豐啦，咁而家做緊9蚊一杯，買2送1。好啦，今次杯麵大比拼價錢最低咧就係龍豐啦，可以9蚊一杯杯麵，去做緊買2送1，即係位上面3杯杯麵都係18蚊嘅啫。而第二位就係惠康啦，20蚊3杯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其他唔同地方嘅價錢咧，可以喺片度留意下㗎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揾啲價廉物美嘅貨品。好啦，今次介紹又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如果有咩意見，可以翻俾我聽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